開心㗎，係啦。咁你上次係覺得個胃係有咩問題啊？即係成日啲胃氣咧，成日咧咁樣咯。口苦口酸㗎嘛？係啊，個口好苦啊嚇。冇酸啊酸酸啊。都少少酸係咪？係啊。跟住食咗藥，而家個胃點啊？睇咗你之後咧就好好多咯嚇，但係依然有少少，但係即係比往時進展好好多啦嚇。係啦，咁你本身睇皮膚㗎嘛？係啊。係你有時就發嗰啲風癩好痕喎。係啊，哇！發起一嚿嚿好犀利。都一段時間咯喎。都維持咗都差唔多有一年㗎啦。即係慢性風癩咧，好耐㗎。係啊。可以成年㗎。係咯，成日都。你7月21號嚟睇咯。係啊，睇咗你之後咧就好好多咯，依家謝曬啦。而家好翻啦，係啊，調理翻。一發咧，哇！一發作咧，哇！好痕啊，痕到損晒，花白白，成個背脊都花晒。係啊。手腕呢度又係啦，呢度關節呢度。係啊，腫晒咁樣。係啦。咁你另外瞓覺方面咧，頭先你講話，即係好多年都瞓得唔好。係啊，睡眠質素唔係幾好啊，都維持咗成10幾年啦。後尾你同我調理之後咧，就一瞓落床好快瞓着啦。係，咁好好啊。係咧，有時起身咪咪都起咗身之後都好快瞓得着。呢個老人家瞓得唔好咧，幾難醫㗎，幾難調理㗎。係啦，啲眼袋啊，哇大好多。係咯。係啦，食咗啲藥係就好咯。你之後就開心好多咯。係咯，我都好開心。起碼又解決咗痕癢啦。哇！真係好慘啊，拗到損晒，好辛苦啊。係。咁而家希望保持到一路瞓得好，跟住又唔好行翻轉頭啦。係啦，希望唔好再翻發啦嚇。但係你都幫助我好多啦。係，我見你開心咗好多。係啊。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。